嚟美國喺呢個地區居住咗差唔多100年。我初初嚟嘅時候，我係好睇唔起中國人㗎，包括埋我自己都係中國人。因為點解咧？中國人唔團結，有咩事幹縮嚟一嚿，即係識得話人哋蝦我哋中國人。點解佢哋有咩事幹唔企出嚟？點解人哋咧有色嘅人種有啲咁多事幹個個企出嚟，而中國人個個縮嚟一嚿，即係啱唔準咁樣。但係而家唔同啦，好多中國人死過啦，而家企起身啦，企起身就好過唔企起身。我哋移民係為咗我哋嘅子孫出世，我哋要做啲嘢，為咗我哋嘅子孫就要做啲咁嘅嘢。你哋移民嚟美國嘅時候，個個都話為咗自己嘅子孫，有咩事個個縮嚟一嚿，即係啱唔準咁樣。所以人哋又睇你哋唔起，蝦你就蝦你。記得以前唐人街第5分局嘅局長講過一句説話，登過報紙㗎。若講我係賊，若講我係賊，我都搶你哋嘅嘢，偷你哋嘅嘢。點解啊？你哋去報警啊嘛！你哋去報警啊嘛！我搶咗你嘅嘢，我可以慢條斯理散步咁樣行下得㗎。所以你哋中國人就好冚，所以你哋中國人抵俾人冚，明唔明白？所以佢哋起晒呢啲嘢咧，向我哋中國人嘅社區。所以你哋要團結。人哋美國人係玩呢一套噶嘛，你唔玩人哋呢一套，人哋邊度侵你玩啊？投票 ，OK， 你投票投好票都係1分1票，仲唔翻？你死過啦 ！Stand up！ Number one！ 佢 call 你阿師傅，係啦，其實阿蘇講得啱唔啱？